头脑人、小孩、有行李箱的旅客请扶好，以免传播引闹，危及路车安全。落低呢度，下次又唔知幾時再翻嚟啊！參加10蚊剪頭髮喎。呢條街係咩？係啊！呢條街叫咩啊？啊？这你不用写作业啊？係咪啱先嗰個街市嚟啊？嚇！係啊，咁樣影都我影嚟我自己，哇！呢間鋪頭幾大，記錄下啫。邊度翻去啊？糖，哥哥没下来呀、雨追風用手拿嚟掉了。風最後好大風喎！我上到嚟到要下低。貓有一部。成條村等佢一個。以前讀書嘅時候，呢度係個魚塘嚟嘅，仲記唔記得？你係咪喺呢度讀高中啊？係啊，係木屋，係學校有個魚塘嘅，係啊係。呢啲係木屋，呢啲係魚塘，係啊係啊，有個魚塘，裏面都係魚塘，係，全部賣晒啦。嗰度咧，嗰度街市嗰度咧就係種菜嘅，學校種菜嘅。學校咧嗰時咧一個禮拜咧要種菜嘅。
佢哋住喺呢度住嘅，嗰個宿舍。嗰啲學生啊。